呢個係皮係比較厚，但係又唔算話厚到好似餃子皮咁嘅。陳皮啦，好多好多選擇嘅。你亦都唔需要怕問價㗎，呢度仲要係好多人排添喎。哇！嘅咁啊，所以大家唔好見怪啊！咁啊，經過觀眾教育過咧，我哋唔會再叫馬來人咁啊呢啲講呢啲説話㗎啦嚇。觀眾早晨，而家嚟到朝頭早9點，我嚟食早餐。我所在位置6235路。大家如果農曆新年嚟到廣州遊玩，有一個地方係不能錯過，就係沙面島啊！如果大家要去沙面嘅話，前邊 E 出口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不過嗰度係要行樓梯嘅。咁如果大家唔想行樓梯，就喺 A 出口或者 B 出口會好啲，但係咧就要過馬路咯。我依家就先食個早餐先。咁今日肯定唔食腸粉，我好耐未食過雲吞麵，想試下雲吞麵。咁喺 E 出口出嚟咧，其實好多美食可以選擇嘅。呢度仲有雞蛋仔添，原味湯粉喎，呢啲外省嘅唔啱啊！不過佢有腸粉賣喎，都有麵嘅。應該係樣樣都做埋啦。度就仲有一個布拉腸粉，布拉腸粉不必啦，但係佢寫得明係布拉腸粉，咁大家如果喜歡布拉咁就可以試下呢個咯。想試下每種腸粉唔同嘅味道，布拉究竟係點嘅咧？可以試下呢個，通常價錢都唔會太貴，都係啲老街坊喺度食嘅喎。仲有生滾粥添。同時仲可以睇下呢度啲西關大屋，佢係翻新過嘅，但係原先個格局就係咁嘅。因為如果新起嘅唔會係咁樣嘅，一定唔係咁樣嘅。嗰啲劏籠屋、排水渠啊，嗰啲全部都係翻新過嘅，包括地下嗰啲磚啊都換過嘅。我食嘢嘅地方應該前少少嗰度有一間雲吞麵店，錯啦，就係呢間叫超人竹升麵。呢個間啊，睇上去好似唔錯喎，超人小食可以啊！我已經落好單啦。咁佢呢個麵店係由嗰啲西關大屋改造過嚟嘅，咁佢唔係算話好大嘅，同隔離屋嗰啲係差唔多。呢條街咧好多賣嗰啲參茸海味㗎，咁跟住。都幾多鋪頭，幾多屋咧變咗做鋪頭啊！前邊就賣陳皮啦，喺我身後邊就係沙面啦。咁好唔好食唔知啊，我都未食過呢間啦，食下就知㗎啦。咁喺附近如果想食雲吞麵有幾間啦，第一個網紅店就吳財記，要行翻去大同路喺前邊嗰個路口轉過去。咁第二個就係平時我成日食，但我真係唔記得咗個名啊！喺松貴路嗰間，嗰度嘅豬手麵係唔錯，但我本人唔係太喜歡食豬手麵。咁啊，牛腩河粉都係唔錯。咁至於呢一間咧，就係另外一間我第一次試。喺前邊行入去18浦南仲有一間，名氣就再大啲嘅。不過咧，其實同我哋而家食緊呢個格局差唔多，但係嗰度出品會好啲，不過就貴啲。但係咧，老闆娘就會忙啲咯。可能我當時第一次去嘅時候係會啱開門啊，夏天早去啊嘛，咁啊忙啲啦，有啲踢腳啦，其他一切都好嘅。仲可以見到佢嗰條竹升啊，喺個北風扇呢個位有條竹升啊。廣府雲吞麵最大唔同啊，就係啲麵係會用鴨蛋啦。其實個雲吞裏邊咧係會用肉，唔會用蝦㗎。蝦係香港嘅做法嚟嘅啫。咁啊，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因為以前邊有咁多蝦，我老實講係呢個送上嚟嘅就係淨雲吞。咁呢個係18蚊嘅。咁佢仲有個13蚊嘅，13蚊又未免太細啦。我呢個係中。再大啲係23蚊啊，或者大又太大啦，咁啊要中就啱啱好，都可以啊。睇上去，首先佢個皮唔會係好薄㗎，皮薄嗰啲係增城嘅做法嚟嘅。
呢個係皮係比較厚，但係又唔算話厚到好似餃子皮咁嘅。呢就係呢個蝦子撈麵，下邊係有豬油嘅，咁啊12蚊，呢個都係細嘅，都係有分大細嘅。哇，都幾多喎啲豬油嘅，好都幾多嘅豬油。其實你睇到個豬油係會光啲、靚啲嘅。啱咧，你係一定要見到一個雲吞麵店啊！佢亦都一定係會咁做嘅，就係點咧？就係有個靚女喺度包雲吞㗎，係啊，係一定要嘅。咁樣代表雲吞係新鮮嘅。其實佢哋都唔難做到嘅。以前咧，廣州啊喺西關呢度賣雲吞啦嚇，咁係嗰啲人宵夜肚餓啊，咁來買雲吞麵食咯，擔挑咁樣擔住啲雲吞，咁真係現場包㗎。你阿生要幾多個雲吞咪現場包咯。咁久而久之發展到依家咧，有啲環節係保留咗嘅，譬如話現場包雲吞啦。咁佢唔會話你落單佢先包嘅，佢會包定包定一啲。咁啊，老闆咧就要睇個時間，睇個因為佢知道每日咩時間客流量比較大噶嘛。咁啊包定一啲，但係就絕對唔會話包定好多啊，喺度等雪櫃啊，就唔會。試下雲吞先講咁耐。廣州嘅雲吞咧，其實係嚟自外省嘅，始終都係因為咁樣包住，嚟自餃子嘅。咁但係當然亦都改良過啦，加入咗咧即係冇咁粗獷嘅廣州人，細膩啲嘅食嘢，滋油啲嘅，咁啊細粒，一定要一粒一啖啊，千祈唔好咁大粒。西關大少咧唔係咕喱啊食大啖啲嚇，要飽肚。西關大少咧就係醫下個肚，有啲嘢塞下個口嘅啫。你可以講係雲吞，但係咧雲吞就可以大隻嘅。但係你講西關風味嘅雲吞，或者叫做西關雲吞咧，就一定唔可以大隻嘅。就好似咁樣咯。呢碗都算大嘅。咁佢個湯底咧都係要用大地魚磨咗粉啊，就唔會慢慢自己煲嘅。而家因為以前就慢慢熬啫，磨粉有磨粉好啊，但係有時候磨粉咧佢就會炒到燶嗰啲，呢個就冇炒燶嘅。不過咧就鹹嗰啲，第一炒燶咧就會苦就唔好食㗎。咁佢呢個係就係鹹嗰啲啊，而家冇乜問題。接落嚟試下啲麵啦，我係中意呢種麵嘅，必須要講清楚。佢唔係嗰種咧好乾好硬嗰種嘅，佢又未至於到好似話財福嗰啲咧咁腍啊，佢就啱啱好喺中間。其實你要分辨好容易嘅，一夾就斷㗎啦。咁咧啲麵咧就唔算太硬咯。咁佢店家係會自己去再調製個配方啊，搞到唔好咁硬嘅。大家睇下呢一間係有得自己做麵嘅。咁通常我哋食麵都唔中意人哋來貨，咁梗係最好自己整啦。呢間係屬於佢咁嘅，咁佢就可以自己控制，因為你都攞貨嗰啲咧，佢要曬到麵好乾咧，好韌㗎。其實韌嗰啲通常咧都係來貨㗎啫。好啦，咁新嘅湯麵咧又幾多嚿龜頭？呢個麵咧佢就有少少薑葱味，唔知點解，可能佢撈亂咗啲汁啊。第二個豬油唔算太香咯。咁麵我係中意㗎嚇，因為始終唔係來貨，自己做就得㗎啦。但係咧我食過有個撈麵係會比佢要好咯。不過13蚊唔好講咁多。同埋我今日都揀錯咗，我唔應該要有可能有豬油嗰啲麵，因為凍好容易乾。因為我自己喜歡咁樣食麵嘅，即係麵還麵，雲吞還雲吞，咁樣係會食得貴少少，但係咧分開嚟食啊嘛。
其實應該要個雲吞麵嘅。另外仲有呢個咧比較好嘅地方係佢唔會有好濃嘅鹼水嘅，咁濃鹼水咧就係嗰啲麵喺好遠嘅地方做好送過嚟嘅啫嘛。點解要落啲鹼水噶嘛？咁你自己做嘅又唔使嘅。咁當然啦，仲有一個原因咧就係佢沖水沖得夠咯。不過自家製嘅唔使搞咁多，係嘛？大家睇水果一碟。我最中意就係佢個麵啦，係啊，非常之好，好完美，好啱我。咁啊，其他都一般般啦，係嘛？佢嗰啲雲吞裏邊嗰啲肉咧，因為通常雲吞啲肉咧係唔會攞機攪嘅，一定要剁嘅，係啊，咁先咬到肉嘅質感。但係佢咧可能唔知係懶啦，啲人係點咧，剁得比較大嚿裏邊嘅肉，我好討厭佢，非常討厭。但係你又唔可以剁到肉餅咁嘅喎，剁到肉餅就唔得嘅咯噃。即係譬如話免治牛咁唔得啊，啱啱要上翻少少咧，佢咧就上咗頭啦。咁同埋裏邊咧係冇五香粉嗰啲嘅。咁啊同埋但係呢啲都次少，最大問題就係佢個湯底真係好鹹，好鹹，哇鹹到都要買水飲。咁啊大家有機會翻嚟試下啦嚇。講繼續往前行，呢個路牌大家睇見就係先頭我出嚟嘅文化公園地鐵站啦。於對面咧就係沙面。咁我建議係對面飲茶啦。咁啊話説咧早幾日咧，我有觀眾，我喺澳門嘅時候咧，佢就嚟廣州玩，我住呢個勝利賓館啊。呢個係以前英國人嘅賓館嚟㗎。酒店唔係叫賓館，而家叫賓館啫，其實係酒店嚟嘅。咁啊，當時佢住好似收到成600幾蚊㗎嚇，唔係平嗰種㗎，但係就唔係好 cheap 嗰種咯，好有歷史底蘊嘅勝利賓館。喺呢度咧會有2個地鐵站㗎，一個就係先頭文化公園，另外一個咧行前少少嘅黃沙站。之前咧我哋咪話推薦大家去黃沙食海鮮咧，而家冇咗㗎啦，冇以前嗰啲盛況睇㗎啦。仲有少量鋪頭喺度嘅，但冇以前咁熱鬧㗎啦。咁因為點解咧？我哋幾次揸車經過啊，經嗱就啱啱喺珠海翻嚟嗰次咧，我哋就經芳村咁啊，芳村隧道過嚟啦嚇，唔塞車嘅，完全唔塞車嘅，啲咁多㗎咋，等燈㗎咋。應該就係黃沙海鮮市場搬走咗嘅原因啦。海鮮市場喺邊咧？大概就係見到嗰條人行天橋咧，再行前少少就到㗎啦。咁接落嚟我就會帶大家行下呢度啦，623路啦，睇下嗰啲海味鋪頭開門未咧。有2個方案你可以行入去㗎。通常我哋會叫清平路藥品批發市場，咁啊喺呢度入去嘅18浦南。咁當然啦，你一直往前行都得。如果唔買嘢唔睇嘢嘅咧，其實我認為冇必要行18浦南嘅。如果你係真係有啲乾貨海味啊，係想買嘅咧，咁你就梗係要行呢度啦。我就喺前邊一直往前行。我就唔識㗎嚇，我買過1-2次嘅啫。但係啲老闆都幾好傾嘅。咁好多貨賣嘅，同埋係大多數都會明碼實價寫住㗎。咁亦都唔會有好多話咧，一揀完就磨粉稱，跟住就收你109700咁啊，冇嘅。呢度未聽過有呢啲古仔啊。因為咧嚟得呢度買嘅咧都係行家嚟嘅，呃唔到嘅，啲無良商家專呃遊客。呢啲事情就係一路做起之後咧，以後就冇人去買嘅。但係呢啲咧賣咗幾廿年㗎啦嚇。啦，如果海外嘅觀眾翻嚟買嘅話咧，一定要注意入唔入到境啊嚇。啲內地食啊點食都得，賣得就食得，但係出到去唔知㗎。陳皮應該冇問題啩？不過澳洲應該都唔得嘅嚇。注意啊，一定要。咁買少少開心下，浸下茶飲，冇壞嘅。幾多都賣㗎，佢唔會話俾你買10蚊誒，過主都冇啲咁嘅事。咁當然都唔會淨係買10蚊嘅，買翻幾廿蚊咁浸下茶幾好嘅。好多鋪頭嘅，又有呢個正惠堂，哇，整到好靚咁。我哋上次去另外嗰個黃沙鮮市場咧，咪見到嗰個
咩藥品批發市場嘅，有好多都係啲老細過去嗰度開咗間分店嘅啫。啲格局都差唔多，參茸海味啊、蟲草啊各種啊。呢度都有好多鋪頭打粉嘅，嗰啲貴嘢㗎，冇打粉啊，磨粉咯，做咗好多年啦，磨粉呢間都行就係清平路啦，有兩個選項嘅。如果你想馬上就去上下九步行街嘅話咧，喺呢度往右轉咧，好似係車嗰度咁樣入去。咁第二個選項咧，就係、如果你唔想去清平上下九步行街住，咁啊繼續往前行都得嘅。咁啊經過醫院，咁啊去到領展㗎啦。我啊決定喺度往右行啦，早9點半，因為啲鋪頭咧差唔多開門㗎啦，陸續做，睇下咩樣咯，我買我就買啦，我都唔識。佢會有啲咩啊？有啲羊肚菌，我識呢個，因為每一年咧都買俾阿外母大人嘅。呢度咧就一定要小心，嗰啲電雞係癲嘅，係啊癲嘅，一定要小心，非常非常之大。平到有菊花啦、木耳都有啦，咁啊貴嘅就貴到後邊老細擺住嗰啲燕窩啦，呢啲就陳皮啦，好多選擇嘅。你亦都唔需要怕問價㗎，呢度唔係龍津路市場，冇明碼實價，你就可以問咗唔啱你就走。咁平你可以買嗰啲羊肚菌啦，我哋都買過幾好嘅。有冇撞過板咧？都有，當時就諗住都冇所謂啦，買嚟試下就係嗰啲沙種乾啊，係啊，真係完全唔係嗰回事，所以一定要識揀。仲有花膠添，好多菇都有幾種啊，條街都係啊，有街邊嘅臨街鋪啦，上邊呢度走上去嘅商場裏邊嘅鋪啦，咁啊嚟到呢個時間開始開門㗎啦，阿老細就攞啲貨出嚟咁樣賣啦，仲有桂圓乾添，呢啲好人都食唔壞啊！我同你講啊，煲湯落少少，好飲好多嘅。老細佢會一袋一袋咁樣包得好企理嘅，好多都係攞貨嘅啫，佢就唔係自己做嘅。咁但係攞貨都有技巧嚟嘅，邊度靚喺邊個攞咩時候賣幾錢咁係有所唔同嘅。同埋咧啲均價有時候太平咧，唔係一件好事嚟嘅。羊肚菌啦，羊肚菌無論煲湯同埋蒸嘢食都比較好嘅。呢啲咁大嚿啲嘅咪貴啲咯。呢度咧仲要係全球最大嘅中藥材批發市場嚟嘅，估唔到啦！材批發市場最大嗰個喺中國就唔出奇嘅，因為通常廣州咧集散地啊，賣貨嘅地方啊，咁所以就呢度係最大嘅。佢同埋梯雲東路係連埋一片嘅，我哋而家面前見到嘅梯雲東路一樣都係會有咁多藥材賣嘅。朝頭早會冇咁旺嘅，大家如果唔喜歡睇呢啲嘅，咁啱經過嘅咁啊，朝頭早又會冇咁多人啦。如果去到傍晚啊、中午時分咧，超級多人嘅。但係另外咧，佢6點鐘就收工㗎咯喎，好有趣嘅嚇。會有好多貨車嘅，一定要小心。我嚟過後邊阿叔嗰度買過㗎啦，都幾好嘅，阿老細幾開心。旺角商行添，哇！好車少嘅時候咧，你係可以嚟呢度睇下嗰個街啊，西關嗰啲舊街嘅，呢度就係其中一條啦。杉木欄路嘅，上邊屋咧係好舊嘅，都係啲民國風嘅屋。樓上就住人，下邊就賣貨。以前啊，我講咁，其實而家都係嘅，揭紙賣添。真犀利啊！真係識喐嘅，用一個咁樣嘅裝雞蛋嗰啲殼咧，咁樣
鬼暈，你揭子怕凍啊可能。咁點食咧？阿老細係會幫你攞啲滾水淥下佢嘅，係應該係咁樣。我以前食過都幾好嘅。咁嚟到呢度咧開始賣貓嘅啦，鋪咧好多貓嘅，因為我而家鋪台裏邊又有貓啦，前邊又有一隻望住我啦，咁後邊嗰度又有一隻啦，好多貓嘅。我嗰隻唔係貓嚟嘅。到咧舊街舊巷啊，老鼠多，一定仲有養呢一種嘅。呢度繼續往前行，你就會去到上下九步行街，好正嘅，仲有小青金添啊！嗱，跟住企下又見到一隻貓喎，好多啊！佢哋養啲貓就係打老鼠嘅，呢啲就係打老鼠嘅貓。葱炒，哇！呢個全部都係賣田七同三七嘅，血花魚好啊！呢個就全部都係賣嗰個元貝啊！呢啲都算唔算元貝？瑤柱啊，元貝。而家差唔多10點幾老細開始開工啦喎，因為原先呢啲係舊屋，慢慢就變成賣參茸海味嘅啦。好多都可能係會自己係戶主嚟，都唔出奇嘅。廣州人啊中意煲湯啊，但係呢一輩咧都懶煲湯。有統計講咧話廣州啊飲奶茶嘅人多過飲湯，咁唔係一件好事。以前阿媽咧成日會煲湯，老婆呢1-2年都密咗啊！啱啱阿爸阿媽搬去肇慶嘅時候咧，我老婆係完全唔煲湯，後尾佢都頂唔順啊，咁啊先煲下啲菜湯啊或者骨頭湯啊咁咯，咁啊嗰啲腸胃就會好翻啲。湯咧就嚟買呢啲料咯，咁啊好多阿媽其實細個都唔識嘅，加之嗰陣物資又唔豐富，邊度有咁多好嘢買嘅？咁是但執啲係啊，係嘛？有啲食唔壞人，咩桂圓啊、瑤柱啊、陳皮啊咁啊、蜜棗啊咁都搣埋眼掟晒落去，等嚿骨，搞掂，真嘅。嚟到呢度和平西，咁啊和平西咧又會變成係賣寵物㗎啦，前邊清平路，又或者一啲雪藏用品㗎啦。咁啊呢度咧有間咧做咗好多年嘅，賣餅嘅，好好食嘅。大家有機會翻嚟試下，我就唔買啦。西關雞仔餅真係好好嘅，呢個記住美日麵包店啊！之前咧仲會幫觀眾揾呢度舊屋嘅時候咧，我都係睇過呢度，就係呢棟屋咯。喺有個電壓站呢度啊，咁樣頂住，真係想好租都難。咁但係你冇辦法㗎呢啲，就係呢個位。呢度都係一間大屋嚟嘅。轉頭行過嚟呢邊就係寵物街，咁啊未有咁早開工嘅，通常都係晏晝，都係5點鐘收工嘅。以前咧買金魚咧，廣州有2個地方，一個係書坊街啦，另外一個咧就係呢度。咁書坊街冇咗賣金魚啊，呢度咧都仲有賣金魚嘅，行前少少就係嘅。咁就寵物咧，以前就去花鳥魚蟲市場嘅芳村嗰個，後尾執咗搬咗過去龍溪。然之後呢度都仲有寵物嘅，啲貓貓狗狗啊嗰啲咯。嗱前邊都見到金魚缸嘅用品咧，以前冇經常去芳村花鳥魚蟲買㗎，咁啊都係嚟呢度買多㗎啫。星球都開始有，呢度一定要注意呢啲，好似癲咗咁嘅佢。其實快得幾多？我好想知。撞到100咁喺度點？不過佢哋好醒嘅，唔會撞到100嘅。開始見到賣金魚同埋貓狗係擺埋一齊嘅。下邊嗰隻古惑喎，你睇下。上邊有2隻貓。嗰陣同老婆拍拖，好中意嚟呢度嘅，一個好中意睇貓㗎嘛，狗都得。呢啲貓狗咧就，呢隻都係捉老鼠嘅。閪咁樣過嚟中狗。哎呦，繼續往前行，咁咧呢度咧就會見到開始賣金魚㗎啦，呢度。一盤咁擺咗喺地下嘅，哇！仲有車出嚟咁叻啊！呢度咧就係以前叫23中學，而家仲翻緊學啦，未放假啦。
咁依家係咩我真係唔知啦。前邊呢間，時咧我哋好多時候會嚟呢度買金魚嘅，以前而家唔使嚟呢度買。到呢度咧都係經過上下九，然之後順便睇下啲貓咁樣。對面有隻黑色嘅，我哋咧成日都想養貓嘅，因為個老婆係教得到啲貓。我老婆細個就養貓，佢知道點樣教啲貓。但問題係咧，我哋成日出去外邊，咁隻貓點辦咧？有佢屋企自生自滅啊，唔得噶噃。咁所以咪冇養咯。個女話要養隻黑色嘅。往前行呢邊就賣金魚啦，開始有啲老細開檔嘅啦。佢哋養金魚好叻嘅，咁梗係嘅啦。水好緊要嘅，不過好似都唔係好多鋪。以前咧呢條街全部都係全部啊，幾好技術。往前行咁啊，見到呢個酒店咧，你就知道差唔多到上下九步行街噶咯喎。咁啊，其實我都推薦大家住呢個酒店㗎，呢個好勁㗎。我講好勁係佢嘅價錢，大家真係估唔到幾錢。喺廣州好少會見到，冇錯係4位數啊。OK， 即使去到下星期，譬如係星期一咁啦，住一晚都要800蚊啊。豪華房雙床2晚1200，豪華房呢個應該可能冇窗㗎喎，有窗868啊，應該冇早餐嘅。就喺呢度，如果冇記錯，應該係洲際酒店運營嘅，所以佢賣咁貴咯。睇個外牆唔似好靚嗰啲酒店喎，個外牆好多年冇重新翻新過，好有一種去到湖南嗰啲酒店嘅感覺，或者深圳嗰啲咧好舊嗰啲商廈裏邊嗰啲感覺㗎，但唔係咯，佢係一個好勁嘅酒店運營嘅。嗱，嗰度有塊牌寫住，帶大家嚟睇下。冇錯啊，係啊，嗰度寫住，睇唔睇到？洲際酒店集團旗下，冇錯啊，唔係亂講㗎。跟住你一行出嚟呢度咧，就已經係步行街嚟㗎啦。前面就係步行街，係一步之遙嘅。先唔講你喜唔喜歡上下九步行街，但係如果你要講最近上下九步行街比較好少少嘅酒店咧，就喺呢度上邊啦。咁下邊呢度仲有美食城咯，不過我就唔係好建議大家老長沙大香腸啊呢啲啦嚇，係金嘅。之前有觀眾留過言啊，佢話喺度買咗銀飾翻去啊，俾人呃咗啦咁。咁我唔識啊嚇，我唔建議大家喺呢度買咯。如果你住呢個酒店，你想試下廣州酒家，一定要飲到食到嘅，呢度行前少少就係廣州酒家啦，好近嘅啫，一步之遙。大家睇見我鏡頭一路行住就知嘅啦，唔係好遠咁啊。我哋而家行緊呢度就係上下九步行街咯，街都幾大喎。如果大家想平少少嘅，可以呢個精武門，幾時都有。24小時營業，不過反差係好大。呢條路18浦南，咁啊喺呢度咧就係廣州酒家啦。究竟而家仲使唔使排隊排到傻仔咁咧？真係唔知啊，去睇下就知嘅啦。哦，仲有黃牛添啊，咁犀利！開估啦，仲係要排隊嘅。而家仲喺度排緊啊，仲要係好多人排添喎。哇！嚟到呢度咧，睇見都係冇位嘅，咁跟住今次都係要等嘅喎。因為上次仲見到喺度嘈交添，嗰個前台嗰個靚女咧都唔知俾人鬧過幾多次㗎，我諗。嚟到呢度又睇下價錢啦，話喂，蝦餃48，燒賣38，叉燒包26，鳳爪38啊！呢啲係唔會有打折㗎嚇。牛百葉48，糯米雞33。豬潤燒賣佢哋都有做翻喎，42。馬來沙爹蒸金錢肚，有好多觀眾成日講點解我哋講馬來係應該大馬，其實咧係有一個誤區嘅，就係由呢啲地方開始嚟嘅嚇。我哋內地好多咧，尤其喺食物方面表達咧，都係會用馬來，係唔會用大馬嘅。
咁啊，所以大家唔好見怪啊。咁啊，經過觀眾教育過咧，我哋唔會再叫馬來人咁啊呢啲講呢啲説話噶啦嚇。繼續講啊，睇下價錢。臘腸卷都要29啊，貴啲喎。蟹肉灌湯餃48得一隻，有啲仲冇圖片添。棉花雞都有，小籠包好正常啊，咁嘅價錢啊。雪糕都有賣添，不得了啊！蛋撻26就一般般啦，價錢應該可能仲會加1嘅嚇。咁我喺呢度可以一次過食晒所有的東西，嗰啲西關美食係所有，好攞定位叫啲後生咁啊，跟住阿姨啊過嚟飲茶咯。跟住就話等咩等走咧？咁啊呢個先生喺度講緊，跟住後邊又一家幾口出嚟，唔食啦，梗係等咩啫？係啊，咁蠢啊！佢喺度講緊啊。至於呢邊咧，就係排緊隊，大家估下做咩？炒黃牛唔係嘅，買臘腸啊！今次算多人㗎啦嚇，不過長期都係咁樣排隊。呢度係皇上皇啊！哇！咁樣排法過，應該今日係有做特價，佢不時會推出啲特價㗎。各位觀眾翻到嚟香港應該冇問題嘅，你係可以帶翻落香港嘅，真係靚㗎。嗱，你切薄佢食飯嗰陣咧懶啊，好似我老婆咁嘅懶咧，淨係烚條菜，打隻蛋，落啲臘腸，睇你點切啦。你勤力啲咪切薄啲咯，懶咪就係2刀啦，26蚊8，好好食，真好好食。佢仲係好有歷史嘅，民國㗎，始創於1940年啊，原址位於海珠南㗎，海珠南。犀利喎！喺老廣州食咗幾廿年啦，係啊！我講下啲叔叔咧，就算我啊食翻其他味嗰啲或者 cheap 啲嗰啲咧，都覺得唔慣啊，唔係貴唔貴嘅問題，就係呢隻味。再往前行啊，繼續往前行咧，你就會去得到永慶坊。咁至於面前呢條路咧，就係18浦南啊。咁南唔南啊？唔係好知，總之係18浦路啦。喺呢個方向行翻過去咧，就先頭我所講嘅623路去沙面嗰個方向咯。係啊，咁啊繼續往前行就係第10浦路嘅。好，我哋就可以入翻去步行街。先頭上得到嗰個位置咧，就係嗰個酒店咧，800幾蚊一晚嗰個酒店咧，就係嗰度。喺步行街嘅好處咧，就係唔會有電計，因為咧佢係攔住嘅，咁佢係攔住㗎。車同埋電雞都不能入㗎，連單車都不能入㗎，除非你識個保安，你一個好合理嘅理由咯。但係通常我都見唔到有人有合理理由嘅。繼續往前行，見到棟樓就係黃沙，咁喺呢度仲有2個餐廳可以選擇嘅，蓮香樓啦，同埋再後邊少少嘅陶陶居。呢邊啲鋪頭咧就大可不必啦，我可以同大家講滿邊間買得過嘅，食你可以大膽啲去試。甚至乎有啲外省人嘅嘢都唔食就算把啦，係咪？咩長沙臭豆腐咁你睇過，哇咁嘅就係10蚊8蚊嘅事情啫。其他買嘢就我不必咯，嚇！大家記住，啲衫睇到幾好睇嘅，29蚊。不過會喺度買衫。如果你突然間覺得凍，你可以喺度買呢啲咯，呢啲牌子貨都冇問題嘅。或者買對鞋咁行得攰，都唔係唔得嘅，好平嘅，幾百蚊。有啲咩電影睇咧？左邊呢個國產電影啊，聽講幾好睇嘅。個中間《尋秦記》唔知大家有冇睇過？有啲人就話唔係太好。我就係有睇嘅，我係屬於中間嗰類咯。睇都唔係話咁差，不過有啲牽強嗰啲咯。往前行，除咗你會見到陶陶居、蓮香樓以外咧，我仲會有寶華路啦。再往前行，恩寧路就係飲咖啡嘅永慶坊啦。我中間仲有10浦美食街嘅，行前少少，大概呢個位。先後冇食到嗰個雲吞麵，咁咧你就可以嚟呢度食下雲吞麵。不過咧，廣州酒家真貴，29蚊。33，
哇！真貴，但係就真係好多選擇咯，好多好多。呢仲未到飯市嘅，就喺呢度啦。呢個叫做荔灣名食家，係啊，有雲吞麵，有粥粉麵啊，各種都有㗎啦，一定可以滿足得到你。五斬記都有嘅，不過我覺得食五斬記就翻去總店食可能會好啲咯。不過當然呢度其實都唔差㗎嚇。鹹煎餅都唔錯啊，雙皮奶啊，各種都有嘅，搞到我而家就想入去食雙皮奶添。算啦，唔好食咁多。呢個係幾好，餅5蚊咋？羅漢齋湯粉15啊，係羅漢齋喎，艇仔粥18咋。下邊嗰套餐22蚊啊，五斬記及第粥加德昌鹹煎餅。如果你朝頭早起身咧，想食翻啲本地美食咧，呢度啊一定係冇錯嘅。入到去咧，你會有其他新發現嘅，或者雲吞麵啊，各種都幾好嘅。歐城記鮮蝦雲吞麵20隻，早啲朝頭嚟呢度食咯。上下九步行街咧，主要都係靠嗰幾個餐廳撐住嘅咋。廣州酒家、陶陶居、蓮香樓啦，同埋先後嗰個荔灣名食家咯。仲有呢一間都係新開嘅，都係嗰種坐低食小食嗰啲嘅，都唔錯㗎嚇，記住啦。而家冇乜人嘅，晏少少多人到位都冇要搭台㗎。唔係嘅話咧，其實真係好慘淡，啲生意全部關晒門。我覺得有個原因咧，就係佢哋冇統一個步伐啦，因為其實全部都係私人鋪頭咁樣啊。譬如呢間鋪係阿三叔嘅，隔離嗰個阿四姨婆嘅，咁佢哋決定係做同一款租俾同一個商戶，收到租就得㗎啦嘛。我呢啲拒絕，咁久而久之咧就會變成全部都係呢啲咁樣，即係你講唔出牌子嘅，咁佢生意唔掂嘅。自然就唔租啦。咁阿三叔公啊，冇所謂啊，我都咁老啦，租好唔租好。以前啊，呢條街旺到爆炸，好多人話咧，上下九有一間屋啊，同你換二沙島一間屋都唔肯換啊，因為好租啊嘛。而家就咁咯，係啊，幾慘。咧就靠住啲餐廳，餐廳就好旺，非常旺。幾間咧都係要等位，先由廣州酒家排隊排到咁凄涼啊！前邊陶陶居亦都不相伯仲嘅啫。旺咧最企理整咧就係呢啲啊，一講到食嘅咧就得㗎啦。隔離呢啲咁樣，大佬我上網買都要格價先啦，點會嚟到呢度買咧？係咪？另外仲有呢度唔屬於步行街㗎嚇，所以咧陶陶居咧同廣州酒家比咧。我覺得廣州酒家會有更多優勢咯。咁但係咧，陶陶居係近地鐵站嘅，但又係食小食嘅，1934都幾好㗎，都幾好㗎。雙皮奶行過食過都冇問題㗎。嗰啲咩綠豆沙啊，各種都唔差㗎，食過幾好㗎。我仲買埋檸檬茶添啊。即係堂食就最好啦，如果唔係咧，一碗帶走咯。咁嘅對面就係陶陶居，哇！個反差大到隔離呢個賣衫嘅，即係可能臨時租就聽日就走㗎啦。至於隔離咧，就係陶陶居咯。好多人喺度排隊食嘢嘅時候，咁啊出嚟呢度睇下啲衫賣唔賣得過100蚊3件。呢邊啊仲要等緊位，同埋仲有架車仔俾你拉添。聽講話嘅車仔拉得走喎，亦都有人拉走過，唔知係咪真嘅？係啊，佢有個鎖嘅原來，解咗個鎖咪走得咯。陶陶居啊，仲咧廣州酒家裏邊嘅裝修係好過陶陶居，即係更有嶺南風味咯。咁啊當然佢都唔差嘅嚇。過之後冇㗎咯喎條街，係啊，跟住就好冷清嘅，要喺前邊有架車轉出嚟嗰度行翻去寶華路。咁啊仲有幾間餐廳。以前咧就好多賣啲衫嘅，依家咧就冇晒嘅。仲開得到咧已經係好難得㗎咯。啲老闆想試下，又或者佢有啲貨未賣晒咯，都有人買嘅，都有人買嘅。度又好睇嘅喎，咁樣點買嘅？我哋係可以行呢度過去㗎。
呢度係會經過一心雞嗰度嘅16浦大街。後邊呢度係全部都係嗰啲夜晚黑咧，我哋會見到喺寶華路嗰度走鬼檔啊！一晏啲佢哋走出嚟嘅啦，嗰啲車仔啊，全部擺晒喺度嘅。佢哋係咁啊租咗呢度嘅屋咯，或者佢租咗呢度啲鋪，咁然之後朝頭早喺度休息瞓覺啦，夜晚咪去開檔咯。係啊，我喺呢邊就唔會揾到美食㗎啦嚇，都係啲老街坊喺度住嘅啫。經過行下也不妨咧，16浦大街。咁面前啲屋咧喺西關咧係好多好多，非常之多。寶華路裏邊係咁樣嘅。呢幅牆外邊就已經寶華路嚟嘅，啲內街嚟嘅，推拿添，哇！又或者士多，但係呢度咧就我都差唔多要翻去啦啊！呢度係長壽地鐵站，大家記住幾個地址啦。第一個咧就係我哋今朝出嚟嘅文化公園地站 E 出口。咁喺嗰度咧，你如果唔去食個雲吞麵，因為我今日得個人，我冇理由再飲茶，已經飲咗幾日茶㗎啦。觀眾會悶嘅。我係想食雲吞麵嘅，不過嗰雲吞麵唔係好啱我心水啊。但係你係講差又未至於到差，差就一定唔算係咁嘅。咁你繼續往前行就行過去清平路市場行下啦，買就機會比較細嘅，睇下都不妨㗎。咁睇下啲原來呢度都有啲賣㗎，咁咩價錢啊，有個支字咁啊，行下咁翻嚟玩係咁㗎啦。然之後繼續往前行就行到去上下九步行街啦。咁上下九步行街真係只有食嘅啫，你話行去購物就更加不必啦。廣州酒家啦，你有位嘅話，最好嘅梗係住嗰個酒店咯，嗰個洲際酒店嗰度咧，不過就梗係貴啲，好貴下添，800幾蚊哇！咁再嚟就蓮香樓咯，蓮香樓就食飯會好啲，飲茶一般啦，又唔可以講話差。但係如果你作為遊客嘅陶居咯。係啊，陶居咁睇下裏邊啲裝飾，因為其實唔係為咗食㗎嗱，大家記住啊，廣州人咧係唔會去嗰啲嘅，因為食係食過㗎啦，食過好多年㗎啦，係啊，同埋咁嘅價錢係唔抵食嘅，係睇下佢裝修啊，咁啊佢係值得睇嘅。如果你作為遊客嘅話，如果大家覺得唔得喎，我一定要食到本地人嗰啲嘅，咁你去翻明食家咯，明食家都幾好嘅。但係真正嘅本地人其實都唔係食嗰啲日日食㗎，不是嘅。但係西關咩婆婆麵啊嗰啲咯，但係就坐得比較逼傑反而真正係會本地人會食嘅咧，反而係嗰個雲吞麵店，大家估唔到嘅。遊客嘅仲可以試埋呢隻心雞，如果你喜歡食雞嘅話，白切雞嗱，睇下佢係唔係好似在米芝蓮嘅啫。個電箱咁遮住，睇到少少嗰條電線咁啊係嘅喎。呢個叫船園橋，其實就係先頭咧喺裏邊行出嚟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同埋呢幾位先生啱啱喺廣州酒家出嚟行過，鬧住走呢兩位咧嚇，應該係仔嚟嘅我估。買個外賣翻去食算啦，都係。仲有呢個啦，如果大家忽發奇想食煲仔飯，又唔想行到咁遠，佢都唔錯嘅。順記冰室，記住啦！影片到呢度結束啦嚇。老婆喺屋企瞓緊覺，原先諗住今朝同佢出嚟飲茶食飯嘅，佢仲瞓緊，冇辦法啦。咁啊，下次先啦，或者晏晝再出過嚟啦嚇。下集見，拜拜！記住，幫我嘅影片點個 like，呢一點好重要。拜拜。